話說我出身背景，我哋一家八兄弟啦，係冇女孩子嘅。咁咧係我哥哥係黑幫啲大佬426，咁咧由細到大我都見佢即係揾好多錢啦，好多靚啦，啊！晚晚喺屋企數錢，一棟錢啦。係哇喂，真好可惜係真係真係真係好犀利，慢慢數錢真係好勁喎，真係係啊，係嘛？咁我見到我大佬有一樣嘢我唔欣賞嘅就係，即係佢又吸毒。係啊，咁可能因為吸毒，所以迫使佢要販毒啦。係咁我就同自己講，如果我做我嗰個黑幫大佬，晚晚都數一棟嘅錢，我就會玩白小姐啫，白粉，唔會俾佢玩起我。咁啊，係但係呢句説話就令到我真係跌入自己個網絡。咁我偷我哥哥啲白粉啦，醒下我啲 friend 啦。咁啊，以前我做僆仔嘅時候咧，就即係唔吸毒啊，唔似大佬啊嘛。咁我想做大佬，咪吸毒咯，咪去鴉咁樣啊，原來片煙檔。係啊，即係去鴉片煙檔啊，跟啲老叔父學嘢啊。咁我15歲已經踢出校㗎啦。哇！咁咧就開始就吸毒啦、販毒啦、打劫啦、作奸犯科啦，乜都做齊嘅。咁但係到我18歲嘅時候，我有啲 friend 又販毒又坐監啊，有啲人打劫又坐監啊。咁我由細到大都好仰慕即係偵探嘅。哦，咁我咧就18歲咧多啲咧就同爸爸講，爸爸你可唔可以幫我咧加入警隊，即係執法唔犯法，咁啊做好人啦，咁啊想擺脱毒品啦，做翻個好人就算啦。咁但係我1973年我就加入警隊啦，係當差咗5年啦，注手油麻地啦。係咁你知啦，當年嘅差人係咪即係可以揾到10倍於你嘅人工啊嘛？咁揾到咁多錢，咪就係點咧？咪花天酒地咯，作奸犯科咯，奸淫邪盜乜都做齊啦。但係我當差，我到 on and off 咧都吸毒嘅。咁即係當緊差嘅時候都有食嘅。啊，係啊！我以前喺學堂同班同學，我哋都有3個咧係吸毒㗎。咁樣係啊，咁即係你諗下以前又講真啦，好仔唔當差㗎嘛，係嘛？咪？好多都係黑社會係咪70背景。年代？係咪70年代？係啊，70年代啊，仲 ICAC 未有嘅時候。未有，啊，咁我哋嗰陣時嘅警察入學堂係670蚊人工嘅啫嘛。咁啊，你諗下啦，咁你邊度夠食㗎、夠玩㗎？咁咪一定要貪污㗎。係哇！咁啊，跟住古仔點樣發展落去咧？嗱，你又做緊警察，但係你又有食，咁又有啲貪污嘅嘢，咁跟住點樣咧？咁啊，當然啦，俾 ICAC 拉咗啦。1977年嘅平安夜就唔平安啦。咁咧就 ICAC 當年咧即係割葛柏喎，嗰個係咪之前定之後割啊？柏之前㗎啦，割柏之前，我係果欄風雲嘅時候。哦，即係拉咗葛柏之後嘅。係啊，咁但係就好不幸啦，即係不過都可能係因為食得鹹魚抵得渴啦，都預咗半隻腳入監房㗎啦。咁終於77年嘅平安夜又拉咗我啦，咁失自由啦。咁但係我嗰時有鋪毒癮㗎嘛，係咪？咁就係好凄涼啊嗰陣時，即係家破人亡，即係遲下搞到妻離子散。咁就係即係人在江湖，即係身不由己啦。咁呢個就導致我，咁我就坐完監出嚟又吸毒，又坐監又吸毒。我唔係好多啫，吸毒咗13年。咁坐過3次監。吸毒咗13年啊，唔係好多。係啊，好多。咁即係去過5次嘅自願石鼓洲戒毒所咯。石鼓洲。咁但係我呢個嘅72年咧，我就喺戒毒所嘅裏邊，因為其實我喺戒毒所石鼓洲，你睇我本書都知㗎啦。我當時係販毒嘅喺裏邊，我有支針筒。石鼓洲裏邊都販啊？係啊，因為我係一個社，我係一個社嘅代表啊嘛。咁就係咁嘅，每一次啲新人入嚟咧，佢哋將啲毒品咧就擺落個避孕袋嘅裏邊，吞咗落肚。
然後咧就入咗院3日之後咧就要上你嘅社嘅，即係我係一個社代表，即係蛇頭啦叫做係咪？即係阿頭啦。咁咧，社長啊，社長社長之下啦，出嚟之下，咁就咁你知啦，即係我就即係一生人都係咁嘅，啲風險啊、冒險啊、出位啊，咁啊坐監戒毒所都出位，因為我有支針筒啊嘛。係。你有白粉，你冇針筒都唔掂㗎，所以有白粉嘅人咧就要揾我，咁啊排隊，咁啊我幫佢拍針嘅。咁樣。咁但係誰不知，我喺石鼓洲呢一次咧，就因為佢吞入去嘅毒品咧，又用啲報紙包住，有啲油啊。咁10幾人排隊，咁我咧就第一針就係我嘅，最後嗰一針都係我嘅，因為包枝包結啊嘛。係。咁但係呢拍完呢一針咧，就即刻 collapse， 即刻向後一昂，嘣累低。就因為嗰啲嘅毒品滲入咗啲大便啊，好多菌啊，咁樣我就染咗急性嘅肝炎，我都諗住死㗎啦。咁啊就係突然間就昏迷，咁咧就急性肝炎，咁但係神又憐憫我啦，咁啊嗰次又唔死得，咁啊唔死得之後咧就奇妙啦，咁就我嘅牧師。即係九龍城寨天使 Jackie Pullinger 潘小姐入嚟，係啊博士，喂入嚟傳福音喎，我心諗帶住一個靚妹20歲，着對拖鞋短褲，夏天，喂你知啦，我哋喺戒毒所惡人谷嚟㗎嘛，係咯，你明唔明啊？有個靚女入嚟，咁我哋好奇㗎啦，咁啊走去聚會。咁講真啦，我以前小學都係讀基督教學校噶嘛，主禱文我調轉背都識啦，係咪去參加呢次聚會？但係就你知啦，齊唱新歌嗰陣時係唱即係愛的呼喚啊，神是愛嗰啲啊嘛，哇一聽就起晒雞皮，係咪？喂，我哋黑幫嘅人。點會即係講愛㗎？只有講劈友仇恨嘅啫嘛。就係啦。咁但係咧就去咗幾次聚會，每次都渴慕2個禮拜嚟一次，咁啊好想去聽福音。咁啊但係我記得最後一次咧就真係好激啊！咁啊呢個妹妹仔，一個鬼妹仔20歲，教我唱神是愛喎。愛的呼喚。廣東話喎，嗰陣時Jackie 已經係識係嘛？係啊，咁我就覺得好驚訝啦！人生像黑暗來沉睡，咁啊即係大佬我沉睡咗係毒品啊嘛，好認同。即係講中晒你嘅處境咁樣嗰首歌嚇。係啊，神是愛，他愛我比天高，比海深。係啦，咁你諗下 David。我哋黑幫嘅人點會講愛㗎？我哋講愛就係諗住做出嚟嘅愛，咪有愛咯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 blow 我哋嘅 mind，我哋覺得好驚訝。冇錯。咁以前睇書都睇過啦，聽都聽過啦。係。但係冇經歷過嘛。係。而家活生生到你去經歷，好啦，咁就最激咧，就係去咗幾次之後，咁啊有一次。呢個妹妹仔咁就講啦，唱完神是愛咧，又話如果你真係想經歷神嘅愛救贖嘅，你已經斷擾咁經風吹啦，飄下飄下啦，咁咪信耶穌啦。咁你知啦，喂，我讀基督教學校喎，咁呢啲咁嘅信耶穌祈禱，由細到大都參加過呢啲宗教活動啦。唔知幾多次啊？N 次咁樣係咪？係啦，但係呢一次咧。就一低頭祈禱咧，哇！真係心裏邊湧現嘅，全部啲片段就係，即係以前作奸犯科、奸淫邪黨，一耷低頭就最激咧，就係咧呢個妹妹仔叫 Penny， 20歲，按手喺我頭上。喂，你知啊 ，David， 我哋黑幫嘅人點會俾啲靚妹撳住個頭㗎？即係好羞恥㗎嘛，大佬冇片㗎嘛。低頭啊，
喂，我哋劈友都流血不流淚啊嘛，點會低頭㗎？咪就係咯。咁嗱，呢一次低頭就突然間湧現嘅就係一身嘅痛苦、坎坷、羞恥、罪疚、痛哭流淚。即係你當時喊咁樣咯喎。係啊，哇！仲有呢個妹妹仔咧，佢用方言為我祈禱喎。係。哇！我心諗佢講乜啊？嗶哩咕嚕啊！我聽唔到啊！係啊，拉丁文啊，係咩料啊？係咪啊？聽唔明嘅，我都識英文噶嘛。咁但係咧就聖靈，即係嗰一次好大觸動我。聖靈感動你就係知罪啦、悔改啦、回轉啦，就係咧認罪。咁你都知啦，我都唔知從邊度開始認啊。多到唔知喺邊度開始係嘛？哎呀，唔知點嘅啫。咁我覺得突然間咧個人喺度震啦，啲鼻涕係咁樣流啦。係真係。咁祈禱嘅時候，我望一望，我啲 friend 冚唪唥走晒，得我一個喺度。咁你又唔走啊？你走剩你自己喺度。咁你知啦，咁我呢一次真係認罪啦，真係悔改啊！我唉一生真係主啊憐憫我，你真係真嘅，你救我啦，赦免我啦，係咪？俾我重新做人啦。咁講真啦，我哋信耶穌嗰陣時想做個好人就算啊嘛，你邊度諗到做牧師㗎？咪就係咯，係咪啊？做翻個好人。已經好難得㗎啦，已經做翻係啊，已經好好㗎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好感謝神啦，即係神就憐憫我啦。